前全民造星參賽者羅啟聰、九毛驚傳涉毒被捕。警方今個月3號喺元朗一間村屋發現製毒工場，檢獲市值約774萬港元嘅毒品，並拘捕包括羅啟聰喺內嘅3名男女。羅啟聰被控製造危險藥物、販運危險藥物同埋串謀販運危險藥物等罪名。案件5號喺觀塘裁判法院提堂。據了解，九毛早年為追逐音樂夢想，差落6位數嘅債務。警方消息指，有販毒集團以揾快錢為誘餌，招募年輕人參加販毒活動，唔排除九毛因為咁而鋌而走險。佢同歌手許靖韻2014年因為合作微電影擦出愛火，但喺2017年已經分手。佢仲參加過多個選秀節目，包括全民造星、中國夢之星、下一站傳奇等等，不過星途平平。案件仍在調查中，警方呼籲市民切勿以身試法。